今日講下李修賢啦。李修賢佢前排唔係喺度，講阿星爺點啊？咩無兒無女，揾最多錢都冇用，又冇朋友，整定孤獨一世啊！大概係咁嘅意思啦。我唔明點解一個咁樣嘅明星啊，即係一個咁樣嘅前輩，會喺一個大庭廣眾，即係一個咁大嘅平台上邊，公然咁樣講出啲咁樣嘅説話。可能佢哋真係積怨已久啊！我真係諗唔到有咩咁大仇口咧，到依家都放唔低啦。阿周星馳咧，本身呢個人咧，即係由依家網絡上面啊，或者係話嗰啲同佢合作嘅嗰啲演員啊個口入邊咧，知道係呢個人咧係好難相處，好奇怪嘅，好孤僻嘅。天才都係咁噶啦，係嘛？天才都係好難溝通噶啦。天才咧就係可能佢天生咧就係同嗰啲普通人咧個頻道係唔一樣嘅，所以話咧佢係冇乜朋友，而且係好難相處，而且仲係好孤僻。你睇佢嗰個咩啊？到依家都未結婚就知道啦。咁婚姻係咩啊？婚姻就我嚟睇咧，就你如果諗明白咧，係我相信係冇人想結婚嘅。諗明白嘅人，即係計清楚條數嘅人，係冇人想結婚嘅。阿修哥真係喺香港嘅個娛樂圈啊，亦都好啊，或者係電影圈都好啦，都係大哥大啦。俾機會周星馳出演佢嘅，即係可以話係一個處女嘅電影啦，都唔算係處女，但係咧就係因為呢部電影咧，令到香港電影圈咧更多人識得周星馳啊嘛，咁啊後尾先有賭聖啊嘛，有前因後果嘅，都算係一個知遇之恩啦。我覺得係咁樣啦。知遇之恩咧，會唔會即係話，喂，因為有我先有人識得你喎，咁你要感恩喎，你要記我一世喎，有咩着數都要記住我喎，你唔可以即係話同我討價還價喎，即係會唔會係咁咧嚇？可能就係咁簡單嘅其實，因為以前啲大哥大咧，即係老一輩嗰啲人咧，都好中意嗰啲咩父子關係啊，咩師徒關係啊嗰啲，即係話生櫃九叩咧嗰啲，唔會同你傾咩合約啊、合同啊，你值幾多錢啊？我又應該俾幾多錢你啊？咁可能唔會計啲咁嘅嘢。佢即係話你係我嘅門徒，門徒咧你就有飯你就食，有嘢你就做，你唔好同我傾數。咁啊，周星馳嘅話肯定唔同你玩呢鋪啦。咁醒目嘅人，佢點會同你玩啲咁嘅嘢？咁啊，所以話就跳出嚟咯，去咁高嘅平台咯。邊個俾錢更加多嘅，我咪跟邊個咯。呢個我覺得理所當然啦，人之常情啊。咁啊，修哥可能會覺得話，呢條友真係咩啊？咁樣帶挈你，人哋話走就走，真係過橋抽板。可能咧，佢哋老一輩咧嗰套理論咧，本身阿修哥佢都係俾呢套理論毒害嘅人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都唔會講出，即係喺2026年咧講出啲咁嘅説話。即係呢啲嘢，真係啲思想呢樣嘢，真係帶一世嘅，真係唔會話我成長之後啊，睇個世界多之後咧就會作出改變，都改變唔到啊！即係做阿頭做得耐咧，就會有啲橫過，即係會覺得話，喂，你跟住我揾食，你就係我嘅，即係你係我嘅資產，我唔理，我唔同你簽嗰啲咩狗屎垃圾嗰啲咩嘢，你都係我嘅，係嘛？就好似我諗到啦，好似國內嗰個相聲圈嗰個咩啊，郭德綱係嘛？即係我哋白話好少講佢哋嗰個詞嘅。即係郭德綱跟曹雲金係嘛？呢兩個師徒咪一樣啊，一模一樣嘅，即係話
我俾飯你食，我俾地方你住，我教你本事，我收你學費，理所當然啊！你師徒關係，逢年過節係嘛？你都要生跪九叩啦，咁樣帶得啦。如果唔係我帶挈你，唔係我教你本事嘅話，你餓死啦！老一輩人係咁樣噶，即係你亦都唔可以怪老一輩，因為嗰時候嗰啲社會咧，嗰啲環境咧差啊嘛，即係有個人即係教你一技之長咧，都算係真係俾碗飯你食啦。係啊，嗰個時代真係食得飽飯都已經係好犀利噶啦，更加唔使講話我同你冇血緣關係咁樣帶挈你，又教識你本事，又俾更多人識得你。咁你有本事之後咧，你又同我傾數，話我應該值幾多錢幾多錢。咁做師傅梗係話你反骨仔啦，大時代變咗啊嘛！你而家咩啊？嗰句咩啊？一天都係飛機啦，一街都係筆記本電腦啦。呢個社會係講咩啊？講效率，講價值。你值幾多錢啊？呢個社會明碼標價啊嘛。仲有冇人搞嗰啲咩啊？門徒嗰套咧？有嘅，都有食得好飽飯嘅。咁你都唔可以強迫所有人都要跟嗰套嘢去做啊嘛。有啲人啊，就係話我值幾錢，我就係咁樣，我就掛上去，我就係值咁多錢。啊，值咁多錢，邊個價高者得？有人係鍾意咁啊嘛。咁啊，互相尊重啦。所以話你修哥，你明唔明啫？時代係往前面走嘅，或者係話你唔係話時代往前面走，係話呢個人咧係多面性嘅。啊，呢個社會咧係多樣化嘅。有人唔接受嘅話，你咪祝福咯。起碼當初阿周星馳獲得最佳男主角嘅時候都提過你啊，多謝修哥啦，係咪先？咁仲想點啫？尤其是係你哋嗰啲明星嘅錢嘅，我唔知你賺幾多，應該係賺唔少嘅。咁你哋更加注重應該都係名氣啊嘛，嗰個明星啊嘛，即係走咗之後咧，都仲有人記得你。你就好似話四哥咁樣係嘛，黎比特咁樣，呢啲話真係一走，就算佢走咗之後10年8年幾廿年之後，都有人會記得話啊，呢個香港有個四哥好型嘅，好靚仔，好風流啊，有個 Peter 叔多才多藝，但係咧佢係的士佬出身，多才多藝，所以話我真係諗唔明嘅。即係我覺得都可以定義喺我呢度，我都覺得李修賢都係叫做晚節不保，衰爛口啊！真係衰爛口。我覺得冇任何意義啊！你後尾你出嚟道歉更加核突啦。咁樣你不如唔好道歉啊！真係道歉都係陰陽怪氣，反而你係受害者。咁冇人叫你喺網上面講咩？你私底下你同你自己啲圈子嗰啲人點樣揶揄阿周星馳，點樣講阿周星馳啲衰嘢都冇所謂啊！喂，大佬啊，咁大個平台幾廿萬人咁樣去輪流咁去睇，玩下手轉播嗰啲切片嗰啲過千萬過億嘅播放都有嘅，咁你死唔死啊？周星馳依家風頭火勢，依家真係我覺得成個華語圈咧都係喺度捧緊周星馳，咁啊抵捧啦。我覺得周星馳係一個咩人咧？我覺得你唔好用即係話咩人品啊、咩道德啊、咩佢邊嘢做得好唔好啊？呢樣嘢去標榜你個人啦。我覺得呢招咧對周星馳嚟講，我覺得係冇咩用。你對於其他人嚟講咧，可能仲有啲用。周星馳係一個標籤，一個圖騰嚟嘅已經。佢係咩啊？佢有作品，而且佢嘅作品咧係喺成個華語圈係已經係植入咗幾乎3代人。
嘅 DNA 入邊。係啊，佢唔需要點識做人，點識做事㗎，佢唔需要㗎。有資本啊嘛，有本錢啊嘛，真係天才啊嘛，冇得頂啊！佢都唔需要做咩，即係話包裝自己啦。即係我係一個幾完美嘅人，我對人又私底下又幾 nice。我作品又好，人又好。我依家孤獨終老。我好慘，佢唔需要嘅。我覺得佢到依家佢都係做緊自己。係啊，佢唔需要即係話為咗乜嘢去討好乜嘢，唔需要。我反而覺得今次佢出嚟咁樣去宣傳呢個功夫女足咧，都係想帶挈下嗰啲後生嘅啫。俾我感覺係咁樣，帶挈下啲後生，我會覺得真係好無聊啦已經。帶下啲後生啦，睇下仲有冇得救啦。我反而覺得係咁樣，佢自己我已經登峰造極啦。我覺得即係起碼喺我心目中啊，你話由細到大啊，我依家40歲啦已經，即係我覺得唯一係喺我心目中係可以超越周星馳咧，就係 Mr. B 憨豆先生，我就覺得就係唯一係佢啦，喺我心目中。除此之外冇對手，真係冇對手。真係，所以話人哋有資本嘅，佢可以做返自己，佢可以一出道嘅時候就做返自己。係啊，佢就係可以。肥仔聰採訪嘅時候，接受採訪嘅時候，舊年啦都講過啦。周星馳係一個咩人咧？佢聰明到咩程度咧？你要炒碟餸，你又會諗話先買咩蔬菜啊，先買咩肉啊，然之後點樣炒啊？用咩方法？但係佢都已經周星馳已經諗到呢碟餸咧。如果喺呢個時候食呢碟餸咧，係唔好食嘅。佢都已經諗到結果啦。咁你點同佢玩啫？係嘛？所以話好多時候，周星馳可以話係咩咧？同佢合作嘅嗰啲人咧，我覺得係你唔需要拍得住周星馳嘅，你照足佢做得啦。你唔好理有咩化學反應，你照周星馳咁去做得啦。總之就有反應啦。即係一撇屎擺喺度，佢都可以令到同周星馳咧就有一個好勁嘅嗰個反應。周星馳做到，你其他人就係做唔到，就係爭啲啲，我都唔知爭乜嘢，總之係爭啲啲。我呢啲嘢真係天生嘅，我覺得係老天爺俾飯食。所以話，我覺得你話周星馳點樣你唔尊重你，做唔到朋友，或者係話，呢個人好難相處嘅，有佢就得啦，係嘛？眼裏面只有自己。我覺得真係其實我覺得即係每一個人啦，我哋依家嚟講係每一個人。如果你有足夠嘅財富，令到你思想足夠嘅自由，我相信冇有一個人係唔中意周星馳咁嘅狀態。邊個想去做社交啊？而且係你會發現身邊嗰啲人朋友亦都好，朋友只會越來越少。原因好簡單，大家嘅嗰啲認知啊，嗰啲即係話對呢個社會嘅睇法都唔同啦，係咪先？我日日食即食麵，你日日咩啊九大簋，傾唔埋數啊嘛。所以話咧，我覺得李修賢呢一次可以睇得出咧，其實唔係話時間就可以改變一個人，唔係話即係話錢就可以改變一個人。即係有啲思想咧，真係大一世嘅，真係大一世。我係真係諗唔到，一個咁資深嘅老前輩，即係話香港電影圈嘅老前輩，居然講得出啲咁嘅説話。私底下幾多人唔中意周星馳啊？係咪先？都冇人咁樣講嘢㗎。我都唔知，即係老嚟懵懂啊！我覺得你真係懵平平，
身邊冇人，我相信身邊都冇人夠膽講啊李秀賢，因為佢做大佬做慣啊嘛，邊個夠膽講佢咩嘢？我話一就一啦，我話二就二啦，係嘛？你乜水啊？佢都係做慣嗰啲大佬啊，嗰啲大師傅啊、師傅頭啊啲咁嘅角色啊，所以話佢自己又迷失咗啊！但係我諗唔到啊，70幾歲先嚟整壇咁嘅嘢，整壇啲咁嘅鬼嘢，我真係，唉〜